咁今日為大家帶嚟嘅呢就係 Air Jordan 4嘅 Retro Bread 啦，即係黑水泥嘅複刻版。咁佢係有 family size 嘅，咁我就肯定會買 family size 啦，即係買咗兒童嘅 size 啦，女碼同埋男碼嘅。咁樣佢呢對鞋嘅複刻大家都知啦，係1989年 Air Jordan Michael Jordan 嗰場對騎士嗰場6秒入邊，就令到成場比賽嘅結果都逆轉咗啦。最後公牛係贏咗嘅總決賽嘅，就做咗呢對鞋嘅複刻啦。今日咁呢對鞋係今日發售嘅喺 Foot Locker。咁樣可能係因為係複刻嘅原因啦。Foot Locker 就比平時早啲開門嘅，平時一般係9點佢先會開門嘅，今日呢，佢就7點半就開門啦。而且佢見到其實今次排隊雖然都幾多人下，但係大家係真係中意呢對鞋嘅，而唔係好似平時排嗰陣時咁樣，有啲人係為咗賣嘅啫，即係炒價，即係有啲人為咗。今日排隊都有成50-60人嘅。咁樣就先介紹男碼先啦，因為你會見到男碼嘅盒其實先係最特別嘅，其他啲只係普通 Air Jordan 嘅鞋盒啫。因為見到鞋盒啦，中間有個好大嘅飛人 logo 啦，然之後下邊寫住 Fly 啦，然之後鞋盒嘅下半部分全部都係啲水泥紋啦，因為佢bread 啊嘛，所以就用啲水泥紋，而且好多人呢叫佢黑水泥，所以用到啲水泥紋啊，黑色水泥紋。咁我自己買嘅呢就係白碼啦，咁建議零售價呢270澳元，即係大概1200蚊人民幣到。咁打開咗個鞋盒呢，一樣係好似之前介紹咁啦，有啲似塑料袋，黑色塑料袋啲咁嘅材質啦，一點一點咁就係黑色㗎啦，但係就好好啲材質嘅。攞隻鞋出嚟先，咁你見到呢一對就係 Air Jordan 4 Retro Bread 啦。咁呢，佢呢邊一樣係有一個橙色嘅吊牌嘅，只不過呢個吊牌就略顯粗糙啦，即係佢冇之前啲 Air Jordan 4咁呢，佢一塊厚嘅膠板嚟。而佢呢塊就一塊好薄嘅塑料板啫，你見到啲材質，一塊橙色嘅塑料板。咁你見到咧，其實佢哋鞋係有鞋圈頂住嘅，女碼都係。咁成對鞋都係複刻㗎啦，就係同1989年嗰對係一樣㗎啦。就後鞋跟呢度寫住 Nike 嘅 logo， 跟住寫住 Air。佢1989年之後，後邊嗰啲呢，有一代係有飛人 logo 嘅，咁樣佢前面嘅鞋舌呢個位置呢，佢就會寫咗 Fly 啦，同埋飛人 logo 啦，鑲咗喺一塊布上面再鑲落嘅鞋舌度。咁佢呢一個位置啲物料呢，其實係分開咗嘅，即係呢一層格仔網呢喺出邊，跟住入邊有層網嘅，而佢唔係笠埋一齊嘅。咁你可以見到佢鞋舌入邊呢個位置呢，就會寫住 Air Jordan 啦，即係呢一個位置寫住 Air Jordan。咁樣佢嘅鞋墊用咗紅色嘅，同個鞋舌入內側係用咗一樣顏色。咁你見到成對鞋嘅大主調都係黑色嘅，即係鞋身呢一部分大主調都係黑色，就連中底呢一個同埋呢一個位置呢，都用咗黑色嘅塑膠硬膠材質嘅。咁佢呢度係有一個類似三角形嘅物料啦，係用嚟綁鞋帶嘅啦，佢係同個鞋身分開咗嘅。呢一個都係同個鞋身係分開咗嘅，而並非係甩咗或者縫咗喺個鞋身上邊嘅。咁佢係有 Air 設計嘅啫，見到係啲好原始嘅 Air 設計咧，即係好細嘅視窗咁樣。跟住鞋前頭同埋鞋後邊都用咗紅色嘅。
跟住呢個大部分用咗灰色，跟住呢一個位置呢用咗白色。呢度見到鞋底都係啦，用咗紅色、灰色、白色，一部分係啲肌肉色。呢度呢就有一個 Nike logo 同埋 Nike 嘅字樣。咁樣另外佢呢一個位置啲網狀格仔同埋邊啲網狀物都係分開嘅，而並非係得埋一齊嘅。咁其實佢做工都算 OK 嘅，就冇好明顯嘅膠水溢出嘅問題。咁穿着感方面咧，畢竟佢係籃球鞋啦，加埋有 Air 設計啦，咁所以啲穿着感係唔錯嘅。咁呢一對就係女碼啦。佢唯一唔同嘅就係佢冇咗男碼呢一個橙色塑料掛牌啦。咁其他佢都係大同小異啦，無非都係碼數細咗，跟住有啲設計個位置變咗啫。係啦，咁呢一對就係女碼啦。咁兒童碼數呢，我係買咗6C 嘅。其實點解我會買呢個碼數呢？係因為我覺得6C、5、6、7佢都係即係睇起身係比較可愛嘅。咁如果你買到9C 嘅話呢，咁佢變咗有啲長啦。我有一對 Air Jordan 11 Low 嘅9C 碼嘅，咁呢，佢就會顯得個鞋身好長嘅，有啲係好奇怪嘅。所以其實5、6、7呢3個碼數，即係兒童碼嚟講呢，佢係比較可愛嘅。咁呢對就係兒童碼啦。你見到兒童碼同男女碼唔同嘅區別就係男女碼後邊呢一個位置都係膠嘅，而兒童嘅碼呢，佢用咗個 PU 皮嘅，仲有就係呢一個 Nike Air， 男女碼都係有嘅，而兒童碼呢，前面個寫住 Nike 啫，而且都係用咗 PU 皮嘅，而並非好似呢啲咁一個硬膠甩上去嘅。同埋佢鞋舌內側係冇咗 Air Jordan 嘅字樣咯，同埋呢一個位置佢就係縫咗個 Air Jordan 嘅 logo 啫，佢唔係好似男女碼咁樣係有另外一塊布寫住縫咗有 Flight 同 Air Jordan 咁樣縫上去嘅。咁另外嘅就係佢呢一啲網狀格仔同埋邊嘅精品咧係一齊嘅，即係唔係分層嘅，係得咗上去嘅。同埋佢呢啲位呢，男女碼都係一塊膠片嚟嘅，係同鞋身分開嘅。而兒童碼呢，就係一塊 PU 皮縫埋一齊嘅啫，同埋佢係冇 Air 嘅設計嘅，所以其實啲小朋友着起身應該係會偏硬。同埋佢係呢一個位置用咗啲假嘅縫線，即係仿縫線嚟營造出縫線嘅效果啦。係啦，呢個就係兒童碼啦。咁今日就介紹呢度先啦。